大過我哋喎。你最謙。咁啊，壓力就冇晒啦，俾人搶咗啦。好啊，紅心。你掟翻中間。咩話咁啊？一腳踢碎咯。係啦。前點有冇人啊？前點，還係啊？識定嘅，點講個？好嘢！叻仔，好嘢喎！紅心一移翻中間咯，紅心你移翻中啲啊嘛，你噴上啲啊嘛。7號都唔怕啦，一打一，係咯。佢話腳痛喎，林呢個。7號又想講下，你有幾多個人幫手？叻仔，阿德後邊阿德，你要記住代翻。好嘢阿玲，左邊又冇人喎，左邊左咧，左邊阿玲咯。紅心，你邊邊阿玲啊嘛，你邊邊阿玲搞嘛，係咪？紅心啊，叻仔。要俾啲力，我哋上力啊啲人，係啲力咧唔得，寬長啊、幼啊，啲力係爭啲，我唔揾，因為冇人喎，啲小學生嗰啲嚟，太斯文啦佢哋，太斯文。死為人嗰個冇啦，冇啦。都話人都走地，都話人停喺度，都話停喺度，因為我話你出街嗱，你車又唔得，阿德，你係後邊嗰個啊嘛，點解冇殺人㗎？阿德，你本身係太上啦。入志阿德。太上啦！一個你哋揾兩個啊嘛。係啊，係全波嘅。好嘢！好嘢！你波。左邊冇人，1打3。加油天宇！叻仔天宇！前後唔穩嘅。坐低，就收低半，收低半啊！
仔。左邊啦，右邊。唔該啦，呢度冇啦。睇都唔俾。右邊啦，好嘅，謝導演。嗰邊啊，阿玲啊，阿玲嗰邊啊嘛，阿玲啊嘛。阿玲走啊，打埋啊！直落，係啦。同學你。唉，都唔敢去攞你點解？唉呀，冇足球啊又，係嘛？我同我留啲分講。係嘛？係咯，叫佢哋招納佢哋啊！真係。叻仔。叻仔好嘢，馮生。雲麗你前點啊，雲麗，你前點幫我嘛？阿樂睇唔睇到啊？爭個前點啊，我哋。阿玲，嚇？如果你防守咧，你識啲咯，跟住我哋攞波就要咁啦。好嘢！好嘢，二欣，叻仔！一人一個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好嘢，打啦，衝啊！我周遠啊，周遠過嚟啊！好嘢，阿玲點都冇人喺左邊嘅喂，係咪啊？失曬中間嘅，係咯。馮琛嘅，1v1馮琛，阿女馮琛出去，阿希，係咪啊？阿玲，你喺左邊啊嘛，係咪？成日失曬中間，失曬右邊我哋，嗰邊冇人啊。我哋3個中場有冇殺人啊？我哋3個中場。好嘢，阿希！你仔話阿希！真係咁啊，做咗唔歡迎之外，真係咁啊，我同佢慢慢學到啊，但係唔歡迎啊，爭啲啦嚇。阿玲攞波，20號落啊嘛，加3個啊，翼朗、麥爾欣，叻仔。
埋，一啱埋，一得埋。師傅。左邊一定冇人。一次。前點。前點。左邊直線。埋佢啦！冇力啦佢，嘥力啦。唔氣啊佢。七號睇呢個紅衫嘅，紅衫嘅，攞埋，第一時間攞俾波，俾翻後邊啦。二一，又射俾人嘅嘛二一。阿希嘅，係啊。阿寧波啦，阿寧啦。記攞要波嘛？記攞。有嘢啊，馮生。仔，嗰邊拉褲啊嘛，謝咗添，好嘢。嘅前啦，雲麗走前啊嘛，雲麗揾咗一個嚟幫佢啊嘛，而家俾後啦，傳嗰邊。金放波啊喂，金，嚟個升攞位，記到嘅，20號打穿中間，20號打穿中間，記到，一路幫打前啊，嚟，走前啊嘛，係打翼龍，我係打翼龍，幾多先報啊？一仔入心，冇俾定落，即刻去，身體分齊佢嘛。係啊，好攰啊你，走下啦，嚟呢邊攰，係啊，攰氣啊要。抌邊，抌個邊去，攞波啦，雲麗。前邊上嘛，唔好等個波落地，唔好等個波落地。仲扭啊你？扭啊！後邊慢慢做標啊！啲小學生踢波佢哋啊，啲力咧，啲牛咁嘅嚟呢位，因為唔係你傷我傷。而家踢前啊嘛！人數有優勢，人數有優勢，波中間個。打得咁靚呢球，好辛苦啊！一失咗係啊。可以攞到，中間幫佢啊！10萬中啊，幫佢，推入去攞啊！前面，俾後邊唔得後邊，最好個7號，係，冇得扭㗎啦，冇得扭㗎，咁就俾人講出嚟啦，2打2啦，加我3個又冇晒啦。喂！阿玲
係。20個零攞邊啊嘛，唔好中個攞空位攞波嘛，幫埋佢啦，幫埋佢啊你。差唔多啦，一人睇一個。一定係咁啊！好啦，呢個先至得慢啊嘛，我哋因為。